歡迎嚟到棍波車 podcast，我係 JK，我係 No， 東東，好似玩緊撞機我呢個咁。track 快啲咯，有啲，佢三條 track 噶嘛，佢 OK 應該嘅，冇事冇事。三條 track 噶嘛，係咯，分老師開嘅呢個喐呢個得嘅，OK 嘅。老師嘅東東同 No，我可能會留低呢條片，因為真係有啲搞笑。咁係啦，咁今日係我哋 podcast 嘅第2集啦，亦都係啱先我哋沙特阿拉伯站完揭冇耐嘅時候啦。咁我都知道大家都有睇到呢場車嘅，咁大家覺得呢場比賽又係點嘅咧？我唔知個，我都係咁嘅感覺噶，即係就係話好似好多嘢發生，但係又實際上又唔係太精彩嘅感覺。咁其實真係我嗰個感想就係、即係有幅 meme 嘅，有兩個人搭巴士，一個就望住太陽，一個望住埲石牆，而我兩邊都係石牆嚟嘅。因為第一 lap 真係好崩潰啊，的而且確好崩係潰啊！第一個，我諗係大家其實應該呢個 weekend 嘅 build up 其實係我覺得係100分嘅，因為你見到 Gasly 嘅表現好好，然後 Yuki match 到 Max 個 pace 係一路都好好，甚至乎去到 Quali Norris 撞牆，咁你又覺得哦頭10又有啲變數啦咁樣嘅時候，其實個 build up 好似係好正嘅。咁啊，只可惜 Lap 1就出現咗呢個 incident 咧，就係呢個係 turn 1嘅時候啊，已經係出現咗，就係Yuki 就佢係咪跣咗定係甩咗，就帶埋 Gasly 就一齊兩個就 double DNF 咗。我印象中好似係 Gasly understeering 係嘛？啊，因為佢哋嗰陣時就平排入係彎嘅，係就兩個平排入彎啦，咁而 turn 1又實在係太窄嘅，咁啊變相係啦，咁就冇辦法，一個都冇位走，一邊就係牆，另一邊都係牆，真係講真嗰句，咁啊就一下炒咗兩個，係好崩潰啊！嗰下即刻覺得難得都見到 Gasly 係可以延續上個禮拜嘅好表現啦，今個禮拜又突然之間 Alpine 好有 pace 嘅感覺，跟住一起個步就冇咗。我係直頭 Fantasy 係揀咗 Gasly 噶，我係相信佢，我係揀咗 Gasly，然後炒咗。你仲好啲嘅，我個 Fantasy 係 Gasly 同埋 Yuki 兩個 Lap 1炒咗。哇，咁樣係我係 Yuki 同 Yuki 同邊個？我唔記得咗，望一望，我都唔記得我自己揀咗邊個。作為一個 Yuki 粉，好崩潰。係，OK，好組係 Yuki 同 Gasly，即係我將我最中意嗰啲車手擺埋同一組咧，應該5個有3個之中場比賽都好垃圾。咁第三個係邊個？第三個係邊個 Ocon，哦，佢排位排 P19已經輸晒，哇，32分啫，竟然有正數。就邊個救咗先？哦，威廉士架車救咗。威廉士，我哋可以，東東係咪有嘢講啊？唔係，我睇緊我嘅 Fantasy 入邊，佢係 Tsunoda 咧 Antonelli 啦，哦 Albon、Behrman 同埋 Hazard。我第一組得個32分，好慘。兩條友仔總共扣咗34分，然之後擺乘2嗰個奧康得6分，乘2得個12，超慘啊！呢個係，因為呢個，我覺得我哋即係，但係 turn one race 即係 let one turn one 咁就 racing incident 同場，我哋有好多嘢可以喺呢個 conversation 開始場。我哋逐個講，我哋講最唔點講啊？最唔冇睇頭嘅嘢先咯。Haas 嘅表現又落翻去咯，係今個 weekend，上個 weekend 係幾好嘅，但係今個 weekend 突然之間又跌翻鑊啦。
呢個狀況其實浮浮沉沉咯，同佢哋兩個車手嘅排位差唔多。咁而家唔知咩 pattern 啦。咁佢哋可能真係有啲賽道係好啲，有啲賽道差啲。咁好似之前傳說中嘅威廉士咁樣，喺直線嘅賽道就一支火箭咁樣，喺其他賽道就喺度碌嚟碌去咁。可能哈士都係呢個狀況之中啊，可能純粹狗噏啦。但係我睇到一個 pattern 嘅係就係奧干啊，佢奧干喺高速賽道嘅時候排位硬係爭阿 Bearman 好多啊。今場比賽又係啦，然之後之前日本都係啦，都係即係好早就跌咗落去出圈咁樣。咁即係喺呢情況之中係見到佢係對於架車其實冇乜信心。雖然話呢架車今次其實即係出到 Q2 已經算好好彩啊，但係佢 P19 真係好失望。我諗架車一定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我哋即係你上翻去上一個禮，即係上一場沙特之前嘅巴林賽，Haas 嘅表現係，我睇翻個 standing 先啦。佢哋上場係咪 double point 啊？上場係 double point 嘅，有好多嘅 overtake，所以佢上場係 result 係 double point。上場係 Ocon 排第8，然後 Bearman 就排第10嘅。咁但係睇翻 qualifying 咧，其實上場都少少失望啦，叫做因為 Bearman 就排緊22，Ocon 排緊14，咁啊啱啱好過到 Q1 嘅啫。咁所以可能其實架車嘅性能係跑 quality pace 其實係唔存在啊，可能，但係 for some reason 佢哋係好能夠爬頭嘅。不過點差都好，都好過嗰兩架綠色嘢先啦。有4架綠色嘢嘅喎。嗰兩架熒光綠嘅綠色嘢就一啦，但係深綠色嗰兩架綠色嘢咧，都係又係好似哈士咁樣有浮有沉。然之後少爺仔即係近幾場都係沉鬼咗落去，係打破紀錄啊！我哋嘅少爺係打破咗一個 F1 嘅紀錄，就係作為一個攞得最多 Q1 exit 嘅車手。呢個紀錄亦都係相當之，我覺得有些少嘅討論價值啦，但係少少嘅啫。事實上呢個紀錄應該係好難有人打破嘅，因為正常一個車手如果佢有咁多場出唔到 Q1 嘅話，佢應該俾人炒咗。佢應該冇辦法繼續喺賽車場生存嘅，所以少爺仔攞到呢個獎係得天獨厚，亦都係非佢莫屬噶。咁但係都有報道就係話 Aston Martin 咧，佢哋而家已經係開咗個緊急大會啦，去諗住去拯救呢架車嘅，即係今年佢哋呢個 entry 嘅表現啦。咁但係大家覺得可唔可以扭轉得到佢哋而家嘅呢個劣勢咧？事關佢哋而家喺呢個嘅車隊嘅排行榜啦，就排緊第7，就只有10分嘅啫。佢哋第6嘅 Haas 咧係有10分嘅距離。咁然後喺車手榜上面咧，阿朗素更加係1分未得，排緊第17位啦。而少爺仔係有10分，Show 係有10分嘅，排緊第10。咁大家覺得佢哋可唔可以喺季中可以扭轉少少，爭一爭個中游位置咧？我覺得首先嘅問題係，首先要知道阿 Alonso 嗰邊係發生咩事先，因為個人覺得同上年差得有啲遠，出嚟嘅成績啊，即係車問題啊，人問題係點樣咧？咁車實有問題噶啦，你話車冇問題冇人信噶啦，但係 Alonso 會唔會又開始即係老啦，係咪先？會唔會又有影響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嘅。Alonso 今年嘅表現係都實在係有啲失色。當然最近嗰幾場係見到佢開始可以喺得分圈嘅邊緣掙扎啦，都係排緊第11、13嘅位置啦。但係佢哋嘅 Alonso 亦都好老實講，就睇直播嘅時候冇好留意佢揸車係揸成點樣。但係以架車嘅速度嚟講咧，佢係應該都係未發揮得好好啦。即係架車有架車嘅限制，但係佢可能自己都
未必想揸得好好。始終 Alonso 都係一個好有性格嘅車手，係咪 GP2 engine？We should go back to the garage 嘅名言嘅發言人。真係係咁，其實真係見到佢呢幾年其實係 GP2 engine 啊，或者 We should go back to garage 嗰度，其實 We should go back to garage 嗰度好似係 misquote 咗嘅。佢係講咗成大篇話 We should go back to garage and see the conditions 乜乜乜乜咁樣，因為佢哋如果再出都係 P11嘅話就冇用。咁其實我覺得嗰度就合理啲嘅，不過就 move back to the topic 先啦。咁其實即係我會覺得佢呢幾場比賽都係好隱形啊，同兩架熒光綠嘅垃圾都係極之隱形嘅。大家其實即係喺睇車嘅時候，會唔會留意到阿 Alonso 先？首先要問下先。冇會嘅，會嘅原因係咩咧？因為 Alonso 同 Lawson 嘅 beef 好似係未完結嘅，佢哋經常性都係爭緊呢個11、12嘅位置，而佢哋都即係有陣時 F1 嘅camman 都係好中意做故仔嘅嘛。佢哋成日都會喺呢個 Lawson、Alonso 行得好近嘅時候咧，就會整一整咁樣俾你睇下，哦，佢哋又有可能鬥下車咁樣狀態啦，咁樣。咁但係亦都好老實講，就係冇乜嘢發生嘅，即係呢兩位車手都係冇乜嘢發生嘅。Alonso 係啦，Alonso 係繼續喺佢嘅積分邊緣徘徊啦，但係永遠都攞唔到分啦，暫時。而 Lawson 亦都繼續係 Lawson 啦。雖然今場嘅表現好似有些少好轉啦，其實真係喺 Reddit 度睇到呢幅圖啊。8至17位嗰幾位車手，全部都係同即係8、9又係同一隊，10、11又係同一隊，12、13又係同一隊。喂，即係其實真係反映到即係架車喺邊，即係就算有幾好都好啦，即係架車係限制住每個車手啊。咁即係都會有少少 team tactic 喺度嘅，即係嚟8、9、10嗰度，其實我哋基本上全場都係睇緊佢嘅 DRS train， 其實我係睇得好悶嘅，即係我都好想有嘢發生嘅。但係其實即係喺呢度，其實可以睇到嘅，其實即係而家好似個局勢都好似定咗咁樣。而 Aston Martin 即係未必好似細牛或者係阿威記咁樣，其實真係可以有機會拎到分。咁其實我覺得佢係俾呢啲嘢鉗咗。咁所以我哋而家暫時嘅感覺都係 Aston Martin 係比較可能未必能夠挑戰到呢個嘅Williams 啦、Haas 啦，甚至乎係 Racing Bull 呢3隊比較中游嘅中流砥柱嘅車隊啦，佢可能只係同緊Sauber爭邊個唔係最尾。Sauber 同埋仲有一個唔係好標青嘅，都係講埋嘅杜漢。係，我諗今場開始，大家係咪開始又對杜漢嘅同 Gasly 嘅能力差距又開始見到多少少？因為我好個人嚟講就係季頭，我見到杜漢同 Gasly 嘅差距並唔係真係爭咁遠嘅，就喺澳洲站同埋喺中國站嘅時候，佢時間上當然 Gasly 都係快少少，但係杜漢並唔係真係爭咁遠。但係去到呢兩場，去到巴林站同埋沙特阿拉伯之後，好似 Gasly 就標青咗好多，然後杜漢就繼續維持於佢之前即係本身嗰種嘅速度啊。咁但係又冇聽聞，因為牛片有好大嘅 upgrade 啦，咁所以可能 Gasly 嘅經驗令到佢更加熟習到架車，而可以得到更加多嘅 performance。經過咗5場之後，而杜漢可能都仲係繼續摸熟緊架車咁樣。咁我其實都見到杜漢喺呢場比賽嚟講，其實係猛咁跌名次啊！即係由Lawson 過佢啊，然之後到其他車隊啊，佢最尾好似都係墊底嘅位置中之中。其實我唔知發生咩事嘅，我真係認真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係佢太慢啦，定係佢即係對架車有咩問題咧？咁其實我哋都係唔知嘅，因為其實即係Gas 咧，佢隊友啊，就第一圈就已經 out 咗，咁其實真係好難對比得到，究竟係Gasly 嗰刻
即係 Gasly 嗰刻排位排得太好啊，定係即係杜漢真係揸得太慢咧？因為其實即係我睇翻上年咧，即係睇翻上年細牛角田喺呢場比賽度有 Q3，但係即係都係名次咁慢慢爬到落去，好似最尾係排到14同15嗰啲位置。咁其實會唔會係架車個 qualifying pace 同埋 race pace 都有啲分別咧？我諗好難去評論，但係以 Gasly 嘅 Alpine 嚟講，我諗佢哋而家暫時係可以有 qualifying pace，但係 race pace 係真係冇辦法去證實得到咯。我哋睇翻上一場嘅巴林站 Gasly 佢可以守得住自己嘅位置嘅，佢係喺巴林站嘅時候 Gasly 係第五起步啦，咁喺佢後邊有 Norris 同 Verstappen 啦。咁呢兩架頭四嘅車都好理所當然地係過咗 Gasly，咁但係 Gasly 就 keep 咗喺第七嘅位置。咁所以我個人比較偏向係相信，其實係 Doohan 係未能夠發揮到架車應有嘅實力咯。但係亦都Doohan 嘅狀態而家就係佢去到暑假之前 Summer Break 之前咧，都係得到Oliver Oaks 嘅口頭承諾啦，佢唔會俾人換走，咁就唯有再睇下 Doohan 可唔可以喺剩翻呢幾場唔夠10場嘅時間，可唔可以 improve 到自己嘅表現啊？如果佢想繼續喺 F1 生存的話，係咯，咁地獄啲咁講啦，即係你啱先提到 LP 冇為即係呢架車提供好大 upgrade 嘅，咁佢哋嘅 upgrade 會唔會係包括車手咧？就係咁喺佢哋會唔會係對，即係同紅牛一樣啦？紅牛之前係話即係話佢會俾5至6場嘅比賽俾阿 Lawson，然之後俾佢睇下佢嘅能力喺邊，最終佢哋就係俾咗2場佢，即係1/3機會都冇。1/3機會都冇嘅時候，咁喺 Flavio 嘅壓力之下，咁會唔會開始紅牛嘅 cut 走佢咧？咁我哋可能就喺呢個禮拜之後，可能就會有個結果喺度，因為真係好難預計嘅，因為即係有時候佢哋個 media 話佢哋講一樣嘢。然之後佢實際上做嘅係另一樣嘢，即係例如係賽季後佢話角田點，阿 Lawson 點，然之後到而家又轉咗風向咁樣，咁其實佢哋都係隨口噏嘅啫，咁睇下佢嘅承諾係咪真係 keep 得到啊？咁呢個就唯有喺剩翻嘅賽事先至揾得到啦。咁然後我哋頭先中游嘅另一個分子最近好活躍嘅就係 Williams 啊。今場成功透過呢個嘅 DRS train 戰術，保持到一個 double points 嘅 finish 啦。Sainz 係第8，而 Albon 就係第9名完賽。呢個係 Sainz 今年最好嘅表現喎。的確，佢之前嗰幾場其實個表現其實都幾參差，但係佢今場都要似翻舊嘅身世，即係有冇感覺就係呢頭幾場佢都係喺度摸緊架車，其實真係都唔知佢架車可以揮到邊咁樣。但係佢呢場其實都可以發揮到佢實力咁樣。咁其實佢架車真係未必真係可以排得到佢喺排位之前嘅位置啦。但係就 keep 到咁樣，其實都係可喜可賀嘅。咁我覺得 Sainz 都有個可能喺沙地亞都因為係而得到少少嘅甜頭啦。事關呢個係十分之高速嘅賽道啦，亦都冇咁多嘅彎位啦，或者特性咧都係比較適合喺呢一個嘅高速多直路嘅賽道上面有比較好嘅發揮，就好似佢哋23年喺 Monza 嘅表現咁樣。咁但係亦都有 James Vowles 亦都好刻意就同 Sainz 提起咗佢哋喺Sainz 喺23年喺新加坡站嘅時候所對幫 Lando 攞呢個 DRS 去守住 Russell 嘅戰術，亦都係重新被提起啦。其實我覺得 Williams 而家嘅狀態，佢哋好清楚自己架車嘅實力喺邊度，而 James Vowles 都好刻意去營造一個好好嘅團隊環境去幫助
車隊去成長啦。所以我覺得佢哋譬如係喺 Haas 同埋喺 Racing Bull 呢兩隊中游嘅Best of the Rest 嘅競爭之下咧，我反而係覺得即使 Williams 而家唔係最多嘅分，但係我覺得 Williams 嘅團隊氣氛係最好嘅。我比較係相信佢哋最後可以喺 Best of the Rest 嘅呢個競賽入邊係一路維持到去最尾咯。其實我都同意嘅，咁佢哋喺中游隊之中啦，即係例如係威廉士啊、哈士啊，或者係細油啊，咁其實即係佢無論係整體氣氛啊，同埋架車啊，同埋佢策略組啊，即係成隊，即係成個車隊嘅糅合性，即係糅合度都非常之高嘅，即係喺佢哋相對之中啦，即係例如細油佢有架車，有時就，但係佢嘅策略組就一年。即係一連接二咁樣，又唔知又搞咩事咁樣啦。而Aston Martin 同埋即係 Sauber 就即係好多時都垃圾桶嚟嘅。侯根寶頭一場拎嗰啲分，唔知點樣嚟嘅，其實我都唔記得做啊。係啊，同埋哈士就真係有時架車喺度，有時架車唔喺度，即係同細油係差唔多。不過佢哋架車好似係真係劣咗。即係相對上係比較差劣嘅，咁其實即係相對上嚟講，以頭四隊嚟講，如果冇咩事發生嘅話，威廉士應該都係穩攞第九、第十，然之後慢慢拉開距離嘅車隊嚟嘅。咁其實即係佢哋嚟講係非常之好睇頭嘅，相對上比其他隊嚟講。咁係啊，咁我個人預測會，佢哋應該會排第五。如果佢哋唔排第五嘅話，我真係唔知點樣咩講好。哦，係喎，仲有 Alpine 喎。係，但係 Alpine 大家暫時都係覺得即係單核車手啊 one leg race 嘅狀態咧，就好難去評論 Alpine 究竟會喺邊度完賽，即係作為一個 constructor。但係頭先我又去睇翻之前嘅之前4場嘅比賽啦，亦都有個稍為有趣嘅發現，就係當 Williams 嘅表現好嘅時候，Haas 嘅表現通常都好差；而當 Haas 嘅表現好嘅時候，Williams 嘅表現亦都通常都係差。咁以後佢哋因為佢哋兩隊嘅兩位車手，佢哋各自嘅實力亦都其實係相近。我雖然咁樣講，好多人對 Ocon 唔係太過尊重咁，但係 Ocon 同 Baron 喺呢5場嘅比賽入邊，佢哋做出嚟嘅時間亦都真係幾相近。咁所以好多時候都係喺當佢哋有 double point finish 嘅時候，另外嗰隊就會喺可能第14、15嘅位置，然後就會對調咯。呢個都幾有趣。但我覺得 Williams 有一個隱憂嘅，若然大家有睇直播嘅話咧，可以見到就係、無論係 Albon 啦，定係 Sainz 啦，佢哋都各自地對自己 race engineer 咧係表達多咗好多嘅不滿嘅喺比賽嘅時候。所以可能佢哋喺 race engineering 嗰個嘅溝通上面咧，佢哋可能都仲係需要有啲地方去改進咯。即係暫時睇落去佢哋嘅策略係冇咩問題嘅，但係佢哋如果你 team radio 嘅溝通唔好嘅時候，可能佢哋都會有少少嘅隱憂。咁但係我相信呢啲問題應該可以隨住佢哋夾得越耐就可以解決得比較好啲咯。希望。咁佢哋呢方面係的確需要改善嘅，因為我之前聽過就好似就係即係聽到佢反映話艾邦其實對佢太 nice 啊，所以佢今年一改轉風變得好惡。即係唔知佢對即係呢個呢個嘢對即係車隊發展如何啦。但係如果佢有改善嘅話，咁喺呢度有少少關係摩擦，我覺得其實 O K 嘅。只不過 N 高係達得成，其實我覺得即係威廉士可以 keep 到去第5呢個狀態，咁其實都係非常。即係都係一個非常之良好嘅進展，對佢哋真係無論係而家或者之後都好，即係新斯艾邦呢個組合，佢哋應該都會係持續咗幾年嘅，所以其實佢哋如果係有個非常之良好嘅溝通嘅話，咁其實對佢哋長遠發展嚟講都係頗唔錯嘅。若然佢哋可以第5名完賽啦，以 constructor 第5名嘅排名完賽嘅時候，佢哋將會係由2024年嘅第9
一個 best of the rest， 呢個亦都係一個好 impressive 嘅一個 achievement 咯。我相信大家亦都會係認同嘅。咁我哋去再睇下我哋今場，但係我覺得大家其實亦都唔係好 surprise。我覺得最出奇嘅地方就係咁，大家覺得好 surprise 啲咩？唔係好 surprise 佢哋今年嘅表現係可以咁好。可能因為有新思喺度，我個人覺得，即係佢哋即係新思有個光環啦，冠軍車手加密啦，有個光環啦，話新思去到邊一隊都好啦，佢會將成嚿嘢去改善咗。可呢啲嘢好似都係佢車迷嚟去形容佢嘅，但係即係大家對新思嘅評價都係非常之好啦，係。即係而家都好多人都係因為佢加咗法拉利或者喺麥拿倫嘅時候，佢先至先至有咁嘅名氣咁樣，佢慢慢 build up 到上去，有個 reputation 之後，大家對佢嘅評價都好，大家對佢即係俾車隊 feedback 都好有信心，即係以至大家都覺得威廉士今年一定做到，因為有新思喺度，就係咁。我覺得另一個改變咗嘅就係Albon 嘅鬥志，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即係有新思嘅加盟，唔單止係為車隊嚟咗一個冠軍級嘅車手啦，亦都即係唔係冠軍級嘅車手，但係一個即係贏過分站冠軍嘅車手啦。同時間亦都帶咗好多喺法拉利嘅經驗俾車隊啦，去改善佢哋架車之餘，同時間亦都係我覺得一方面係令到Albon唔使要孭咁大嘅責任去背負車隊嘅成功。另一方面，亦都俾 Albon 有一個更加好嘅指標，可以去激發佢嘅鬥志咯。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新思加盟 Williams 嘅時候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咯。對於車隊嚟講，呢個其實都的確嘅。Albon 其實喺呢幾場嚟講，其實佢狀態係非常之好嘅。唔知佢係有另一份鬥志啊，定係真係想爭贏佢？無論點都好，總之。佢真係喺呢幾年，即係唔係呢幾年，其實都係嘅。呢幾場尤其啦，尤其呢幾場嚟講，其實佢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即係起碼少咗炒車先啦。咁係啊，咁東對於即係中游車隊嚟講，其實你對威廉士拎到第5，其實有冇信心咧？我覺得其實係有嘢睇嘅，因為我覺得 Carlos Sainz 喺Williams 做到嘅嘢有好多例如一開頭咁講嘅拆晒架車去從頭組過一次啦，又例如第一場做呢個策略方面啦，我覺得因為Carlos Sainz 喺呢個大隊Ferrari 同 McLaren 呢啲生存得耐，變相去可能俾馬戲團虐待咗太多，變相去有好多呢個諗頭同諗法。令到好多嘢做得好好。For example，就講啱啱過咗嗰場 Saudi Arabia，佢喺採訪同 Alex Albon 係攞呢個前後8-9啊嘛，我記得好似係8-9嘅係。然後佢有講過話，去做 DRS train 嘅時候諗翻起前幾年嗰個新加坡 Grand Prix 同Lando 做呢個 DRS train，所以覺得好開心可以做翻呢件事。我覺得呢啲佢之前有嘅 experience 同經驗係間接有影響到令到 Williams 嘅成績好咗，所以我覺得係第5有機嘅。我亦都希望佢哋第5係得嘅。咁佢第5之外，咁即係邊隊會拎第6咧？即係啊，即係會係 Alpine啊，定係犀牛啊，定係哈士咧？大家點樣睇咧？個人覺得犀牛機率低啲，因為我覺得而家一人車最等係 Azerbaijan 嘅一人車隊啦。咁 Liam Lawson 我唔知佢適唔適應到啦吓，咁但係如果以而家嚟睇嘅話，我覺得冇咩睇頭。咁如果你講緊Haas 同 Alpine 要睇導航仔啦。咁但係我覺得 Haas Oli Bearman 係好穩定嘅，咁所以我覺得第6名係Haas係有機嘅。如果你問我嘅話，我都會係揀哈士第6名啊。純粹係當你講緊可能
頭10名啦，咁你4大隊你都可能會覺得咁你8個位已經霸咗，你其實剩翻都只係有2個位，你能唔能夠話 Williams 是第一個唔會攞到分？你其實好難，每一個 weekend 你都會覺得佢哋總會有一個車隊會入到頭10，咁剩翻一個位你就要喺其他車入邊爭，你要鬥一個 Williams 啦，咁你2個 Haas 又要爭啦，你加一個加 Racing Bull 可能有 Hadjar 啦，甚至乎你有 Alonso 啦。咁你最大嘅可能性，其實應該都係 Haas 會搶到最後嘅嗰一個積分嘅位啦。咁同時間佢哋架車有好強嘅賽道特化嘅特性啦。暫時嚟睇就係可能直路嘅高速賽道未必好夾，但係如果彎道比較多啲嘅咧，佢哋又表現得比較好少少。咁所以又可以，我覺得會佢哋能夠攞到一個 double point finish 嘅機會，其實又比其他隊係高啊，相對佢哋。咁所以我就會覺得 Haas 會容易啲攞到呢個第6咯。一講起 double point finish 咧，我發覺有一樣嘢，細油係好少可會拎到 double point finish 嘅，因為佢哋至少會整衰一架車先。唔知點解佢哋係好中意做嘢，就係佢哋係即係一架車個 strategy 就 OK 啦，可以接受啦。另一架車就唔知小丑式咁樣，就俾佢自生自滅咁樣。即係前嗰幾場都係啦，即係頭嗰2場佢哋總共係大概失咗20分左右嘅位置。而喺中游隊嚟講，20分真係好難拎到嘅。但係我就唔 foresee 佢哋策略組會有咩任何嘅重大改變，所以佢哋應該都係排第7、第8去做嗰啲位置咯。而 Alpine 嘅話，我就係佢哋會唔會中場踢到漢？我諗緊佢哋可能半季之後可能會換人，純粹推測嚟啫，呢個就，但係就算換人都好。新嚟嘅車手點都要去再適應架車，然之後又再整乜乜物咁樣，咁可能又拖慢咗時間。所以相對上哈斯嚟講，咁佢哋都可以拎到第6嘅機會都唔差嘅。咁就即係中間嘅呢啲隊伍講完啦。咁而家可以講嘅就係大家最期待同埋最熱切嘅話題啦。咁就邊個，即係邊個車隊係咪？邊個車隊或者 more specifically 咁講啦，邊個會拎到世界冠軍咧？如果係講車隊世界冠軍，我而家依然係會覺得係 McLaren 嘅。即使佢我哋睇翻頭4大隊嘅表現咧，其實比起第一場澳洲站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近咗好多好多啦。你有喺前4場都係牛有佳作，甚至乎首先穩定喺第3、第4名嘅 Russell 啦。而 Kimi 亦都 keep 住可以喺頭10入邊去攞到分啦。基本上好似只有一場係攞唔到分，就係上一場巴林站，我冇記錯嘅話。然後快你就有快你自己繼續 ride high 嘅問題，亦都Leclerc 繼續可以係 perform 得比 Hamilton 好好多，唔知點解。但係 Leclerc 亦都係有呢個能力。經過咗沙特站之後，我哋見到佢亦都可以係問鼎到 podium 嘅位置啦。Max 依然係 Max，你冇辦法去無視 Max 嘅表現。佢無論佢架車點樣差都好，佢都依然總係有辦法去揸盡架車嘅所有 performance。咁但係喺呢啲情況之下，我覺得 McLaren 依然係喺各種嘅賽道，無論係多彎嘅賽道定還是直路高速嘅賽道，佢哋依然都係有一個好穩定嘅表現咯，比起其他車隊。咁所以你問我車隊，我會覺得 McLaren 依然係 Constructor Championship 嘅大熱，但係車手就好難估啦，因為而家頭3名嘅分數差距只係12分，即係咪12分？Lando 而家嘅車手排名係 Oscar Piastri 啦，排緊第1名啦。咁然後 Lando 就排喺佢之後就相隔10分。咁然後 Max 就排緊第3，就同 Lando 相隔2分，所以頭3名差距只係12分嘅啫。12分。咁你講緊唔知？哇，12分，只有12分，10分之近，即係唔係一個 race win
可以改變嘅情況，而係你可能有其中一個車手個排名，可能你今場攞第10，然後另一個排咗第4、第3，咁樣你就已經可以爬到頭嘅狀態。所以其實我就覺得好難講嘅。而喺咁近嘅情況之下，其實我覺得 Max 嘅機會係頗高。即使架車未必係最快，但係 Max 嘅表現依然係最穩定。如果講 constructor 嘅話，咁 Max 始終都係一個啫。咁佢哋咁遲先等啊，角田上去都係害死自己嘅啫。因為其實佢係少咗2場比賽，加唔知幾多 pre-season testing 啦，同埋佢係角田本身係好少是大油啲車，佢即係佢今場話是 RB19嘅，即係大家有冇聽過？係。就係佢呢場，淨係佢第2場試到大牛，即係一個 session 嗰時大牛。佢第1場係舊年嘅 tire test，係，佢極少機會接咗大牛嘅，所以其實大牛其實佢係自己玩緊自己嘅，其實某程度上，然之後平治同法拉利各自都有自己問題，所以constructor 嘅話，我個人認為麥拿倫係穩贏嘅，但係如果係WDC 嘅話，就我私心係想Piastri 贏嘅。一嚟就我唔想Max 再贏到第5次，我其實都好期待今年係可以產生到一個新嘅世界冠軍啦。然之後二嚟，其實Lando 而家嘅狀況，其實佢係要，即係我覺得佢係要完全去改變到佢而家做嘢嘅心態先，即係好似16年Rosberg 拎世界冠軍嘅時候，其實佢都改變咗好多嘢，佢都要做好多嘢，佢先可以去拎到呢個，即係拎到呢個成譽啦。咁我覺得 Lando 都需要去做啲類似嘅嘢，佢先可以即係2隻手都可以拎到呢個獎杯。而家就其實佢仲有機會嘅，即係如果假設成日講，如果佢下場比賽Miami Lando 拎第1，然之後 Oscar 拎第4，佢又爬翻轉頭咯。但係真係都要再睇嘅就係佢，即係呢個心態嚟講，佢真係會唔會拎到世冠咧？如果你問我，我就會覺得 Lando 嘅心態，我唔覺得佢係冇心去爭冠啦。我個人就會覺得，我覺得佢係好容易去否白自己，亦都去講好多自己弱點嘅一個車手。咁有啲人會覺得佢係缺乏自信啦，我覺得佢係對於自己嘅能力其實係有一定嘅信心嘅。即係今場嘅表現，佢由第10位炒咗車，所以由第10位起步，然後好快就已經上到第5，然後仲最後呢個 stint 去過咗排名排到上第4。你好難話佢冇鬥心嘅，其實佢嘅鬥心係存在。當然你可以話佢今場有唔完美嘅地方啦，例如佢俾 Hamilton 拖咗3個 lap，導致到佢可能最後爭1秒嘅時間就攞到呢個 podium，就如此咁樣失之交臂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其實佢今場嘅表現，我覺得已經係冇其他地方可以挑剔嘅。咁所以佢心態上，佢鬥心一定係有。佢有冇嗰種好傳統冠軍車手嗰種好充滿自信，好唔理世間對佢嘅嗰種可能各種嘅批評啊，又或者係不斷地去用言語去 back 去同自己講佢冇做錯嘢嘅呢方式，佢可能真係未必能夠喺 Lando 身上見得到。但係咪就代表唔可以攞冠軍咧？我又覺得又未必嘅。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到最後可能都係結果論咗，然佢而家做唔到，咁然後年尾佢攞唔到冠軍，大家可能都可以繼續個 narrative 就係咁呢一種嘅性格嘅車手，佢可能就係未具備冠軍嘅心態，或者未具備冠軍嘅頭腦。咁但係以現時嘅情況嚟講咧，我覺得 Lando 的而且確喺表現上係冇咁穩定咧。咁呢個係會損害到佢爭冠嘅機會。但係以心態嚟講，我覺得就其實並唔係真係咁大嘅問題咯。你問我嘅話，咁嗱，我亦都好明白就係 Oscar 嘅心理狀態就一定係比 Lando 而家嘅好。呢個亦都係好明顯，即係 Oscar 對於自己嘅信心啦，佢對於揸車嘅感覺，甚至乎佢同架車嘅適應程度，我覺得 Oscar 都係比
處於一個比 Lando 好嘅狀態啦，暫時。我覺得就係心態同埋即係穩定性，其實即係都有個關聯性喺度嘅。即係如果你心態即係你個人係好緊張嘅，即係唔好講揸車啊，唔好講揸咁快嘅車啦，即係日常喺坐喺 office 做嘢都好啊。即係如果個心態即係話搞到自己好緊張啊，咁即係都有好大機率就係自己會係更加容易地去出錯。即係如果係過度緊張嘅話，係導致自己係即係失去咗一啲機會嘅話，其實真係可以理解嘅，但係同時間其實都係可以去避免嘅一件事，我會覺得係。我覺得即係佢唔係冇呢個鬥心，佢一定係有嘅，因為佢都知道佢今年一定係爭呢個冠軍啊，架車又係咁嘅狀態之中啦，然之後佢個 standing 之中又其實都排得好高嘅，佢都係1-2-1-2咁樣啦，而家嘅狀態就雖然呢段路其實都好漫長嘅，但係我覺得呢段路係必要，即係一定去做嘅。而阿 Lando 嚟講，其實佢都應該要去為佢自己嘅掙扎而去做少少嘢，唔係即係單純咁講，我有呢個問題，我有呢個問題。咁我其實係更加期待佢係想揾到一個解決嘅方法，即係去解決呢件事。但係其實真係一個好遺憾嘅，就係即係大家成長嘅過程之中，其實真係未曾試過係即係好公開、好 public 咁樣係，即係好 public 咁樣出醜啦，然之後俾人鬧啦。咁其實真係我哋喺即係犯錯做錯嘅時候，其實真係冇相對上係冇咁大壓力嘅。但係 Formula One 而家就越嚟越受歡迎啦，而家越嚟越多車迷啦。咁其實即係呢啲嘢都好公開嘅，咁其實對佢嚟講都係好辛苦。我反而又會覺得就係而家其實喺 Lando 身上嘅壓力一定係輿論嘅壓力一定係好多啦。但係你見佢即使佢好公開地講就係佢唔適應架車，佢覺得架車唔啱佢揸，甚至乎佢今場佢覺得架車冇 Red Bull 咁快啦，佢依然係喺賽道上佢嘅表現係攞咗今場嘅 fastest lap 啦，喺 FP3 同埋喺 Quali 佢未炒車之前，佢依然係快過 Oscar 啦。佢今場正賽入邊嘅穩定度都係相當之高。其實我覺得佢喺隔絕輿論嗰方面，以佢比賽嘅表現嚟講，其實佢已經做得係相當之好咯。當佢由佢帶住上年去已經大家話佢 bottle 咗，佢 fumble 咗，佢損失咗呢個車手冠軍嘅壓力帶到去今年嘅情況之下，而呢個言論係繼續慢慢地去有發酵，有繼續去變得更加多嘅聲音變得更加大嘅時候，我反而會覺得其實佢喺處理呢種輿論嘅壓力上面已經算係做得唔錯咯。當然啦，佢唔係好似 Max 咁樣性格嘅車手啦。而我哋睇咗4年嘅 Max Verstappen，然後我哋再對上睇咗好多年嘅 Lewis Hamilton，佢哋嘅呢兩個車手嘅處理方法對同 Lando 都好唔一樣。咁所以我會覺得 Lando 喺佢而家能夠做嘅嘢，意外係意外啦。咁但係佢喺能夠做嘅嘢嘅範圍之內，佢就真係只係提升佢嘅穩定度。但係佢嘅性格或者佢可能場內嘅對答，我覺得雖然未必係大家車迷好想見到嘅嘢，但係我亦都未覺得係至於需要去改變。但係我都好希望就係佢可以更加穩定啲啦，更加去解鎖到去適應到架車，去解鎖到而家呢架 MCL39嘅全部嘅性能啦，去俾一個幾好睇嘅2025 season 俾我哋咯。無論係大家可能想見到McLaren 嘅內鬥啦，甚至乎係一個新嘅Driver Champion 嘅誕生都好啦。無論嗰個係咪 Lando 都好，我相信 Lando 表現得好喺呢個成個2025嘅 season 將會變得更加精彩啦。呢個都認同嘅，咁我就會覺得即係 Lando 係其實唔使話即係100% 去轉晒佢 mindset 嘅，因為其實呢樣嘢喺1年內嚟講其實冇可能嘅。其實我都嘗試過喺呢年半嚟講，其實即係都係慢慢去改善自己啦。咁其實真係冇辦法話即係1年幾2年咁樣就可以完全咁 change 成個 mindset。
佢即係喺呢個 battle 之中，其實佢應該要係拎走啲咩，佢應該整走啲咩，咁其實即係都要睇佢或者其他專業人士啦，即係佢點樣去，即係點樣去調節翻自己嘅心態，等佢喺呢個 break 即係呢個細 break 之後可以去再追翻，即係未免都係一個機會，即係無論係阿 Lando 贏或 Oscar 贏，甚至都係 Max 贏嘅話，咁其實即係呢年都係好精彩嘅。咁啊，東東對於呢場，即係對於係 Lando 嘅 mentality 啦，或者係即係車手冠軍，你有冇咩睇頭咧？如果問我嘅話，首先我覺得大家好似對 Lando 嘅，即係我覺得佢又未去到話好差。你問我嘅角度嘅話，因為我覺得你要 bear in mind 麥記喺前幾年係一架非常好嘅車啦，咁所以我覺得係需要啲時間俾佢適應翻，突然間。我哋架車係有競爭力嘅，係可以爭世冠嘅。我覺得首先去都要 take some time 去習慣翻呢件事，但我同時亦都唔否認佢的確係冇咩大將之風呢件事，因為佢的確係比較唔穩定嘅一個driver 嚟嘅。但係我覺得調翻轉咁睇，Oscar Piastri 佢一上嚟係23年啊嘛。咁佢23年嘅時候唔係一架特別好車嚟嘅，但係24、25都係火星咁啦。咁我覺得嗰個 mindset 對於一個 driver 嚟講係唔同，因為你突然間突然間喺一堆慢車突然間轉咗個快車，同埋你淨係揸咗一年就原來有快車，我覺得你嗰個心態同諗法係同揸咗一段時間慢車人係唔同，所以我覺得。我唔會咁早下定論話 Lando 完全唔適合做呢個 World Champion 嘅。講真，我覺得要睇多幾場嘅。咁但係你話佢係咪唔穩定？我覺得係贊成佢唔穩定嘅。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唔可以話睇咗呢幾場就好 firm 咁話，哦，佢係完全冇能力咁嘅。但係我一定係贊成就係佢嗰個揸車嘅嗰個穩定性真係好低，同埋好容易犯低級嘅錯誤。咁 which 我覺得佢可能要學佢呢場比賽之後講話時間，佢係都要即係沉澱翻去諗下自己點樣揸得好啲咯。我係咁諗嘅。咁係啊，咁都想問翻你兩個就係啱先，其實唔知有冇提及到啊？咁你哋兩個認為今年邊個會拎到世界冠軍咧？我就認為係 PS3 嘅。我頭先就係覺得 Max 啊，嗯，咁啊，東東咧？我私心覺得 Max，但係前提係紅牛會再去到更差嘅地步。畢竟架紅牛車係 design for Max 噶啦，somehow，喂，I mean 唔係 design for Max，but like 偏向 Max 嘅 settings，所以我覺得如果唔係去到超級極度差，同埋唔係好似前兩場咁玩啲6秒鐘嘅 pit stop 嘅話，應該 OK 嘅，我相信。即係紅牛呢樣車對嚟講，又即係點樣形容咧？係好大起大落啊！即係上場就大落到一個地步，就係、Max 要去Benz，然之後就截咗啦。Max 要去Aston Martin 啊，甚至話 Max 要去 Alpine 啊。然之後其實即係個人係少少 buy 嘅，就係 Max 會去暫時退休先咁樣。但係即係到翻呢場佢狀態又係上翻上嚟嘅時候，即係成個 media 嘅風都變晒。即係如果紅牛再大起大落嘅話，咁我相信如果 Max 如果仲喺呢個狀況之中，即係好似呢場比賽之中，即係無論係佢啦，同埋車隊都喺呢個狀態之中，佢都係一定有機會嘅。但係如果大起大落嘅話，我就唔會覺得話特別樂觀咯。嗯，都啱嘅呢個講法。所以我覺得個前提係紅牛會再去到更加過分嘅情況。咁如果唔講呢樣嘢，我覺得一定係木瓜戰爭噶啦，我就覺得。但係我以現在此時此刻睇會係 Oscar Piastri，因為佢真係穩定啲咯。嗯，我覺得 Max 嘅輿論風波係需要處理嘅人事問題上處理嘅嘢啦。
因為話就話紅牛係即係佢哋個車隊，你有 Christian Horner 做領隊，你有 Helmut Marko 做顧問，佢哋兩個係即係車隊嘅核心人物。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Red Bull 呢隊車如果冇咗 Max 係唔成軍嘅，完全。車隊需要面對嘅問題就係，如果 Max 真係走嘅時候，佢哋會出現一個車手真空嘅問題。Yuki 係可以有好嘅表現，但係佢絕對唔係 Max 嘅 level。你如果淨係得 Yuki 做你嘅 lead driver，然後你再加一個新嘅車手入去，佢可能紅牛就會得翻去中游車隊嘅實力。而呢個會引發好多嘅問題，可能 sponsor 全部搞唔掂啦。你對於車隊老細嘅投資，因為當初有傳出過其中一邊嘅老細係會想賣盤嘅情況啦，咁佢哋24年要面對嘅呢個內部嘅權力鬥爭又會重新再浮翻上面啦。咁引致到你其實成個車隊嘅軍心都會受到動搖。咁更加唔好講就係佢嘅 technical 嘅嘢係有好多嘅問題，因為 Red Bull 喺最近嗰幾年俾人挖走咗好多嘅engineers 啦，好多嘅中層engineer 離隊最大單嘅，我都浮現到你上一場喺巴林站你見到一個6秒嘅 pit stop 連續佢哋個車隊 equipment 有問題，咁你喺今年年頭架車嘅 development 好差，架車嘅平衡性好差。佢完全係冇 traction 冇 grip， 好 Max 都揸得好辛苦。咁呢啲嘢佢哋可能嚟緊呢個賽季可以慢慢改變，但係全部都建基於就係 Max 會留隊。如果 Max 最後會走嘅時候，咁其實呢啲所有嘅改善都係一個泡影咯。對，我相信對車隊嘅上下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咁所以呢個係最大嘅未知嘅因素，但係我哋翻去架車嘅本身，架車嘅 development 由澳洲站到而家為止，可以見到澳洲站架車完全係轉唔到彎，佢哋個車個尾個 rear end 係好容易飛咗出嚟，令到 Max 轉彎嘅時候都好冇信心。喺佢揸車嘅時候，佢需要不斷去改正佢嘅 steering 嘅 angle，去導致到架車可以轉得到。但係由日本站開始，你見到慢慢就已經揸得比較好啲。Yuki 適應架車嘅速度亦都快咗好多，咁其實所以架車嘅 upgrade，我覺得佢哋同埋佢嘅 setup changes 係向有一個好嘅 direction，而佢哋嘅進步可能係頭4大隊入邊最多嘅添。咁所以唔計人事嘅問題，純粹計架車嘅 development 同埋計 Max 嘅實力嚟講，我個人覺得 Max 係有能力問鼎世界冠軍嘅。同埋就係 Max 嘅天花板，佢嘅能力嘅天花板喺而家呢一刻，我覺得都係高過 Oscar。即使 Oscar 係好快，但係喺一啲比較更加有挑戰性嘅賽道環境，可能落雨嘅環境啦，或者係喺 Oscar 唔熟習嘅賽道啦，連續彎比較多嘅賽道，Oscar 相對地係會struggle 得比較多啲啦。喺呢啲情況之下 ，Max 嘅能力，我覺得始終都係會睇過一線嘅。所以呢個我自己暫時就覺得 Max 會比較容易啲去挑戰到呢個世界冠軍嘅狀態。咁但係當然啦，去到 Imola，去到大家各地會有大嘅 upgrade，去到暑假大家有更加多嘅 upgrade，亦都會有轉隊嘅新聞又會出現。喺呢個情況之下，咁人事問題如果浮翻面嘅時候，咁我對於 Max 攞世界冠軍嘅信心就會開始再變得低啲啦。係Imola 有大 upgrade 喎，佢哋我完全唔記得咗呢回事。睇佢 upgrade 點樣做咯，我覺得就即係佢哋係即係個 upgrade 又點，然之後其實佢 win 頻率都幾夠下，可能都會有少少出入啦，但係都係保持個觀望態度咯。我覺得就如果架車繼續咁好啊，其實 Max 係有機會係繼續去爭嘅。但係如果架車又係好似啱先咁樣大上大落嘅話，我覺得都係冇，都個機會嚟講，只會係越縮越細，亦都唔係紅牛想見到嘅嘢。如果真係好似阿 No 啱先咁講話，係真係令到 Max 係離隊，然之後成件事嚟講，其實對於紅牛嘅長期發展嚟講都係唔樂觀咯，我都認同呢點嘅。咁其實即係都係就 Max 個贏車嘅機會就係完全係擺晒喺個紅牛嗰度，因為其實 Max 喺我眼中嚟講係即係呢20個人之中係成個 grid 嚟講係最好嘅車手嚟嘅。只要其實你俾到架好嘢佢自然就會有個結果，就自然會發揮到出嚟。
但係如果架車就係咁嘅話，Max 就拎到第六、第七呢啲位嘅話，其實對佢都係冇利嘅。所以我都係同意阿 No 所講嘅。同埋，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場嘅數據啦，Max 輸基本上就係因為個 5 second penalty 咯。我哋陣間可以傾下個 penalty 究竟大家覺得俾得啱唔啱啦。咁但係去到完賽嘅時候，Max 同 Oscar 嘅差距係2.6定唔知2.8秒，3秒內啦。我嘅冇記錯嘅話，所以即係當 Max 架車未必係最快。而 Max keep 住喺第二名嘅時候，亦都會受到各種嘅 dirty air 嘅影響嘅時候，其實佢都依然可以不斷收細個 gap，由可能第40個圈講緊係5秒以外，去到完賽嘅時候係3秒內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其實一方面係證明咗 Red Bull 架車真係唔係咁慢，另一方面亦都證明咗 Max 係有能力去以佢個人嘅揸車嘅技術去修正架車，去彌補架車嘅劣勢。可能 Oscar 前面有慢車啦，佢過慢車嘅時候，令到佢損失咗可能1秒嘅時間啦，亦都有其他各種各樣嘅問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今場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好指標性嘅一個表現啦。對於 Max 同埋對於 Red Bull 而家暫時嘅狀態。咁就會見到就係阿 Max 其實即係都可以拉近到 Oscar 啦。其實如果冇咗5秒嘅話，我個人相信阿 Max 係會贏到呢場車嘅。我就其實都好相信呢回事，其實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其實真係 Oscar 嚟講，佢係比阿 Max 係早咗入 pit。咁其實佢喺即係完嗰陣時候，其實佢遇到嘅 traffic 啊，同埋要讓胎啊，其實個種種嘅嘢都係要去照顧嘅時候，咁其實佢同 Max 嘅距離其實唔係差好遠，其實佢嘅 race pace 都係相近嘅。咁其實即係我都係認為，如果係冇咗呢5秒啊，咁其實即係 Max 係會贏到車嘅。但係其實 Oscar 都係 keep 得好近嘅，就算佢冇咗嗰5秒都好啦。即係佢兩個一定仲係糾纏之中嘅，一定都係喺度鬥，冇一個好確定嘅贏家出到嚟。咁啊，東東對於其實呢5秒嚟講，會係點睇咧？我覺得嘅話，嗰5秒其實影響係幾大嘅，因為 to be fair，如果唔計嗰5秒嘅話，佢呢個今場贏到嘅機率係幾高嘅。但係嗰5秒，我覺得點講呢？如果即係我唔知咁第嗰個 advantage 嗰 part 啦，因為 somehow 平排定係話 FIA check 都係多少少嗰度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紅牛或者 Max 係可以做到5秒出，即係多過5秒出嚟，然後 pit 完罰完嗰5秒出翻嚟啱啱好嘅話，咁其實都唔係話贏唔到，所以我覺得嗰5秒其實對 Max 今場影響算係頗大啦。係啊，咁我都覺得同大家都係一樣嘅，都係覺得即係如果都係呢回事，即係呢5秒其實都係決生死嘅。咁即係 Max 如果真係有咁好嘅表現嘅話，即係如果都可以下場咁 keep 到啦，咁其實真係喺 Piastri、Norris 同埋佢之間，其實都係喺度鬥緊嘅。咁呢個真係等到下場我哋先至知道，其實呢5秒係有咩結果？就 speaking of 下場咧，咁我哋臨尾即係臨完之前都下場都俾個預測。雖然而家錄嘅時間都係星期一，而家就過咗星期二啦。咁其實都嚟 Miami 其實都會有一段時間嘅。不過都想大家俾一個好大嘅 prediction。咁我就嚟先啦。嗰個 prediction 就係阿角田裕毅就會喺 Miami 其實係會拎到 top six。係咁，其實真係我會覺得佢喺Miami 其實佢過往呢2年嚟講，其實佢個表現都非常之好。咁而佢之後都有 Silverstone test 啦，都會 pass 到個 RB19，其實都會對於紅牛架車點樣操作啊，點樣去揸啊，都會更加有信心，更加有經驗。所以我係完全都係 all in 角田嘅。咁大家會有咩 prediction 咧？我嘅話，其實我又真係諗唔到，
但係我覺得即係身為一個 Yuki fans，我會絕對贊成你講嘅 top 6啦。但係你話佢會唔會like 成功或者咩嘅話，我真係唔知啦。咁你嘅 prediction 係咩咧？我啊，其實已經有啲早，我諗唔到。諗唔到，係啊。咁簡單啲啊，邊個贏車咧？我想 Max，我想啦。 OK，就咁啦，就咁。私心都係想 Max 嘅，嗯哼，嗯，係啊，嗯，我喺度研究緊呢個賽道，咁我就睇翻 Miami 嘅賽道。Miami 嘅賽道嘅特色就係首先係一個佢係一條超長嘅直路，同時間佢喺 Sector 3有一個好長嘅直路啦。咁同時間佢嘅低速彎咧，其實相對地係比較少嘅。而佢喺 Sector 2咧，亦都有一個好長嘅高速彎嘅賽道啦。咁所以賽道嘅特性嚟講，其實應該同佢差唔多。咁因此我係覺得 Max 係會有機會贏到分站冠軍嘅。先睇下 Miami 個設計係點先。Miami GP 咁所以你問我嘅 prediction 咧，我就會話Podium 係 Max 加2個 McLaren， 而 Max 係會贏分站冠軍。兩個冇錯 McLaren， Max 會係 P1， 然後2個 McLaren 會分咗 P2 或者 P3 嘅。係啊，咁對 Max 嘅即係喺佢世界冠軍嘅爭奪之中，咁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嘅。見到大家都對 Max 好有信心啦。咁即係 Max 會點樣去做咧？咁我哋就喺下場埋一物就會見到啦。咁我哋今集嘅棍波車 Podcast 就講到咁多，咁就下集見，拜拜。拜拜。拜拜。希望大家可以喺呢一個2025年賽季多多支持我哋，有咩意見喺樓下俾翻個 comment 我哋，仲有 like 訂閱 share 呢段 podcast 俾所有 F1 嘅朋友仔，多謝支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